今次我哋會講解一個Cypherlab 8000嘅Batch Application 嘅應用。首先就會開翻個8000嘅 Batch Application 啦。我哋會預先你可以揀定翻你會個 model， 今日係8000嘅 model。我哋會開翻一個咧，你可以喺我哋個網頁度 download 翻啲 sample 嘅，開翻一個叫 default 嘅 English 嘅 sample 啦。喺翻嗰個application 裏面咧，你可以會有幾樣嘢啦。我哋會有個 startup 啦，就係一開始個 menu 係會由form 啦或者 menu 度組成啦。另外咧就會有個menu 啦，你就可以設定唔同嘅 menu 啦。form 咧就係話你會譬如好似而家最簡單嘅例子就係話我讀一個 item， 跟住再讀一個 quantity， 咁就儲低佢。另外喺翻個頁尾度咧就會加翻嗰個 timestamp 啦，個日期時間，個日期時間格式咧都可以喺呢度修改噶啦。當佢完成咗，譬如你攞咗第一個 record 之後，佢就會做嘅就會繼續跳翻落呢張 form 度啊，或者去第二張 form 啦。如果取消嘅時候咧，就會去翻 main menu 啦，淨係去其他 form 度。呢啲都可以自己設定嘅。設定完之後咧，就可以咧就將呢個 program 咧就下載翻落部電腦噶啦。首先咧，我哋會去睇翻嗰個control panel。裏面咧有個叫做 device manager，check 翻咧你嗰個 COM port 嘅 number，check 咗呢度係 COM 3啦，你就可以喺翻個 program 裏面send application 裏面咧就揀翻 card IR， 佢因為會駁住個座啦，跟住揀翻 COM 3，跟住咧你就喺部機度。首先而家我哋會開着翻支 terminal 啦，係啦，就揀翻3 utility， 跟住揀6 load program， 之後咧你就撳 OK， 咁佢嗰個 program 咧就會 download 緊落去嗰支槍度噶啦。支槍 download 完成之後咧，就可以去做翻成個 operation 啦。第一個咧就可以揀翻一個咧 data 啦。我哋就可以掃啲條碼。入翻個數量啦。完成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撳翻 Escape 出翻去主畫面啦。跟住就可以放翻落個左度，下載啲資料噶啦。下載資料嘅方法咧，就純粹會係揀翻upload 啦。喺翻嗰個 program 裏面咧，有個叫 get file 嘅，你就揀翻 get file 啦。又係要揀翻 card IR 啦，放落個座啦，同埋個 COM port number， 同埋你要儲存個 file 嗰個位置，跟住撳 OK。download 完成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搜唔搜翻嗰個俾你睇嘅。你睇翻咧，可以就會講第一個 item 啦，幾多件啦，日期時間啦。佢就會掃咗出嚟㗎。呢個 test file 咧，就會完成咗啦。之後你就可以選擇翻delete 咗啲 record 啦，淨係會係取消就會啲 record 仍然 keep 喺部 terminal 裏面咯。如果係要拆除嘅，同1跟住確定，資料就會清除咗㗎啦。